暢，所有都好流暢做得。當初我想揀 Sealine Seven 嘅時間，因為知道和諧咧有 trade-in 嘅服務，你哋有位同事啦 Alan 啦，咁佢亦都有介紹二手部嘅同事過嚟同我睇車啦。咁第二咧就我喺買車嘅過程咧，阿 Alan 咧一路都跟到好貼啊。我有陣時我自己都有啲唔好意思，深夜11、12點問埋啲好無謂嘅問題，但係 Alan 都未瞓咧，佢都會即刻覆我，令到成件事個流程都好流暢。攞車嘅時間咧，我都明呢排咧太多人去買車，咁所以我都喺個現場見到幾十人喺度等緊車，大致個氣氛咧都係有秩序嘅。咁跟住到我攞車嘅時間咧 ，CS 嘅同事咧好詳細同我解釋翻成架車點樣用，每一粒掣點樣用。咁我都其實有同佢講過，我係Atto3前任車主嚟㗎啦，其實我都幾了解架車嘅咁樣。但係佢都好堅持每一步去同我去跟進啦，由架車嘅外圍去睇晒之後咧，由個車機入邊嘅功能點樣去控制，跟住點樣去連接手機啊、手錶控制啊，跟住架車會有啲乜嘢裝備啊，話俾我聽點做。咁我覺得真係所有做得好仔細，比我以前喺舊公司嗰間去買嗰陣時咧，係我只可以用好多去形容。咁我成個過程攞車真係好流暢，成件事我都冇話有地方係可以投訴到啊，基本上。咁亦都係好滿意嗰個態度咯，即係至少唔會話哦，你冇預約喎，你入嚟我就唔幫你做啦。同事係即刻衝出嚟幫我去處理。咁我呢樣嘢我覺得真係值得一讚嘅，係啦。